Hello，我係阿慧，歡迎嚟到我哋喺雲南安寧嘅新屋。其實我哋已經喺度住咗個幾月啦，但係到依家先終於搞掂晒啲嘢，可以嚟同大家詳細開箱。開始之前先講少少背景資料。呢間屋嘅大細係66平方米，有2間房，放我哋2個人住嚟講都幾啱啱好。租金方面，我哋每個月係要俾1200蚊人民幣嘅，但係包埋物業費。而呢度嘅物業費係186蚊，咁所以每個月嘅租金大概就係1000蚊左右。先嚟簡單介紹個格局啦。一入門口，右手邊就係一個出門區，左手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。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飯廳，有一張飯台仔。跟住呢個就我哋自己設立嘅工作區，後面就係客廳，有一個電視。再向前行呢，就係我哋嘅露台啦。轉過嚟呢邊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廁所，兩邊都有一間房。先嚟睇下呢個離門口最近嘅區域啦。咁黃金嘅位置當然要放最常用嘅嘢。我哋咧其實揸電單車嘅，所以呢度咧你會見到全部都係電單車嘅用品啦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面罩嚟嘅。我覺得呢個小巧思都幾好嘅。我係用呢啲平時通常係廚房我嚟放廚房紙巾嗰種收納架咧，但我就我嚟掛呢啲面罩咯。咁你見到上邊呢度咧，我哋就會放一啲紙巾嘅備用啊，咁同埋其實主要都係一啲電單車嘅嘢咯，有啲洗車嘅嘢啦，同埋一啲小配件咁樣樣。呢個兜仔就放我哋一啲出門常用嘅嘢，即係有呢啲快遞刀啊，或者一啲即係住戶卡啊咁樣啦。下面呢度咧就有一個完整嘅鞋櫃，其實佢容量都幾大嘅，但係我哋咧其實真係用咗一半都冇啦，實在太少鞋啦。我幾中意佢喺出門區呢個位整咗塊全身鏡，等你出門之前可以照一照自己今日係點樣啦。裡面咧其實都係放啲出門會用嘅嘢，但係就係比較少用嘅嘢咯。你會見到有一啲袋啊，同埋我哋一啲防曬帽啊，同埋手機掛繩啊，仲有啲拍攝器材咁樣樣。環保袋咧我就另外揾一個箱就放喺呢度啦。咁下面咧我整咗一紮櫃桶仔咧，就係分別咧係放唔同類別嘅出門口用嘅嘢啦，咁包括有啲係紙巾啦，有啲袋仔啦，有啲係一啲電子用品咁樣樣。咁上面呢度咧就係為咗一個靚少少嘅袋啦。跟住落嚟就係參觀下對面嘅廚房區啦。如你所見，呢度其實真係唔係好大，所以我哋都盡量利用一啲垂直空間同埋牆面嘅地方，我哋做收納啦。咁好似呢邊咁樣咧，就係我哋將洗菜籃專登揾啲有窿嘅，然之後掛上牆啦。咁下面咧就整咗一個分隔嘅收納盒啦，可以伸縮嘅。佢就係放一啲辣椒啊、蒜啊、薑啊咁嘅嘢啦。咁前面咧就留空咗一個地方咧，就係我哋切菜用嘅。跟住隔離咧，其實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一個收納架咯。我喺香港嘅舊屋嘅時候咧，都買咗呢一個，因為咧佢係可以利用水槽上面嘅空間啦，咁就我嚟晾碟啊，係啊，同埋咧佢旁邊可以加好多嘅配件，咁所以你就可以將嗰啲炒菜用嘅鑊鏟啊、手套啊、洗碗用嘅嘢啊、抹手嘅毛巾啊，全部都放晒喺呢一度咯。喺水槽嘅右手邊，你又會見到另一個牆面空間嘅利用啦，就係我會將呢個隔熱手套都掛上去。好多人可能唔係好中意咧，將所有嘢 display 晒出嚟，因為會覺得驚望落好亂咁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收納嘅邏輯咧，我係中意將啲嘢以實用行先嘅，因為掛出嚟我會覺得容易啲晾乾啦，同埋可以容易啲攞咁樣樣。咁當然我都覺得美觀係重要嘅，但係我嘅方法可能就係盡量揾一啲顏色比較協調嘅嘢，咁你望落去就唔會花哩碌咁樣樣咯。喺水槽下面咧，我就整咗一個垃圾桶啦，細啲嘅垃圾桶咧，唔知大家有冇一個困擾，就係我成日抌垃圾嘅時候都要烏低身去抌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其實佢係有分層㗎，所以你就可以將啲廚餘啊、啲回收嘅嘢將佢分開嚟抌咁樣咯。咁同埋呢一個咧，佢又可以拖住周圍走啦。有陣時咧，我切菜嘅時候咧，就會將佢咁樣放喺旁邊咯。同埋咧，佢係啱啱好貼合呢個邊㗎。強迫症嘅患者應該可以體會到係幾咁爽呢件事。喺垃圾桶嘅上邊，你會見到一個壓力煲啦。呢個咧其實係我哋依家最常用嘅廚房家電，即係幫我哋慳咗唔少時間。咁隔離咧就係爐頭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嘅位置啦。咁呢兩個鐵鑊咧就係我少數喺香港帶過嚟嘅嘢啦。因為我哋自己咧就唔係咁中意用啲不沾塗層嘅嘢。喺爐頭嘅隔離就有個調味料架，當然啦，呢度唔係我哋所有嘅調味料啦，只係最常用嘅。咁唔常用嗰啲咧，我其實就係放咗喺上邊呢一個位咯。下面咧我都利用咗呢個櫃體啦，去做一個放煲蓋嘅嘢。雪櫃旁邊嘅垂直空間當然都唔可以放過啦。我用啲磁吸嘅配件咧喺度放咗廚房紙巾啊、保鮮膜呢啲嘢咯。呢個嘅廚房空間雖然唔大，但係你見佢收納其實係做得幾足㗎喎，超多櫃可以用啦。
不過其實咧，有啲地方係好難用到，例如呢啲喺上面嘅櫃。之後我就會嚟放啲唔常用嘅電器啊、工具啊、水樽啊等等啦。隔離呢度咧，我直情上面嗰格係吉咗佢咯，因為其實真係好難拎嘅，同埋我最後發現我都冇咁多嘢可以放原來。咁而下面呢個櫃咧，佢本身係做咗一個晾乾門嘅位啦，咁所以順理成章咧都係留翻嚟放一啲煲啊、碗啊、碟啊等等啦。咁喺呢個碗碟櫃嘅兩邊咧，我分別就放咗乾貨同埋備用嘅食物啦。呢個位置其實咧都係有設計過，因為通常咧呢邊個櫃咧係會俾呢個垃圾桶擋住咗嘅，所以佢就係少用啲嘅嘢啦，放啲。咁因為呢邊嘅乾貨係包括一啲我沖茶用嘅嘢，所以佢咧就會離呢個水區係最近嘅。至於水槽下面嘅櫃咧，就係同大部分人一樣，都係放啲清潔用品啊，同埋啲清潔用品嘅備品咁樣咯。隔離咧就會係我哋食嘅所有麵啊、米啊、飯啊咁樣啦。喺廚房嘅對面咧就有張小飯台，但係其實咧我哋係好少喺度食飯嘅，主要都係放電飯煲啊、水壺啊呢一啲嘢啦。因為隔離咧就放咗我哋飲用嘅水啦，同埋一個養生壺嘅，即係簡單嚟講係將所有同水有關嘅嘢都放喺呢度啦。下面咧我哋就留嚟放一啲杯咁咯。其實我哋之所以會將水壺、養生壺放喺呢個位，係因為佢隔離就係工作區啦。因為我都經常會喺屋企用電腦做嘢，所以我就自己買咗張電動升降台啦，因為可以坐下、可以企下就冇咁攰咯。基本上你喺呢度見到嘅所有電腦用品，包括呢個 mon 啊，跟住我哋嘅電腦啊，同埋呢啲鍵盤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我喺香港帶過嚟嘅。除咗呢個木架係新加嘅，你見勁多嗰啲電子配件啊呢啲嘢咧，就一定要揾個地方全部將佢收埋晒佢咯。我呢個座椅位都係特別設計過嘅，因為我老公阿明咧係線上教打坐噶啦，所以佢成日要對住個電腦嚟打坐。咁我哋諗緊點樣可以將電腦凳同埋打坐凳呢兩個功能合二為一咧？最後咧我就揀咗呢個咁樣嘅木箱啊。其實咧係啲人砌榻榻米床嗰種木箱咧，佢裏面打開可以儲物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咧就可以放打坐墊咁樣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放咗個呢啲背痛專用嘅人體工學坐墊。有陣時咧，比起你嗰啲挨得好舒服嘅電腦凳咧，呢個可能反而對你嘅腰骨更加好咯。我覺得要講全屋收納 before after 分別最大嘅，一定係呢一個電腦區咯。因為之前嘅電線係非常之恐怖㗎，我可以放一個之前嘅 video 俾大家睇睇。因為佢呢個位咧係開放式嘅，佢唔係拍住牆咁咧，咁所以少少亂都會好明顯咯。但係後來我哋自己就加咗呢個支架嚟放拖板啦，咁然之後咧再將呢啲極度混亂嘅電線，用一啲魔術貼啊呢啲咁樣嘅小工具咧，將佢盡量排得順啲咁樣咯。雖然佢而家絕對稱唔上係非常之整齊，但係我覺得至少係可以見人嘅程度啦。跟住落嚟就係睇下我哋嘅客廳啦。呢度咧有一張超巨大嘅 sofa， 係真係可以瞓得嗰種啦。呢個茶几咧都好大，所以平時其實我哋最多咧係喺呢度食飯咯。喺呢個位可以睇電視啊嘛。我覺得呢張茶几都幾實用啊，因為佢兩邊咧都有櫃桶同埋有唔同嘅收納空間啦。近 sofa 啲嗰邊嘅櫃桶咧，我就嚟放零食；前面呢邊咧就放藥嘅。跟住兩邊分別就係艾灸嘅用品啦，有啲線香啦，同埋瑜伽磚啊、隔熱墊咁樣咯。跟住台面上面有紙巾啦，有遙控啦，總之呢個位嘅都係喺呢一個區域會用到嘅嘢啦。呢邊後面仲有部神奇嘅機器，係我哋由香港用到依家嘅。佢其實係一部暖腳機嚟嘅，但係佢咧就唔使加水噶啦，所以咧對我哋啲懶人嚟講咧就好適合啦，隨時話浸就浸。咁喺 sofa 嘅對面啦，就有個電視，下面有個電視櫃，都係幾標準嘅客廳配置。咁我哋咧就用咗一邊咧，我嚟放電子用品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放呢個嘅文件啊、文具啊、一啲工具啊或者一啲重要嘅嘢等等咯。因為呢度整體嘅空間都唔算話好大啦，咁所以我哋每一個可以收納嘅地方咧都係用到盡嘅。咁你會見我哋喺呢個電視櫃嘅兩邊啦嘅空隙咧都係有放嘢嘅。有呢個瑜伽席啦，同埋一部空氣清新機連加濕機。因為呢度咧有陣時都會幾乾嘅，咁同埋因為開放式廚房嘅關係咧，我唔想個油煙味咁勁啊，所以都會開一個空氣清新機咯。咁另一邊嘅呢度咧，其實我就係留嚟放一啲腳架啊、燈架啊咁樣，同埋一個少少嘅叉電位啦。跟住落嚟就嚟開箱下我哋呢個少少嘅露台區啦。
其實當初咧，我哋會揀呢間屋咧，好大程度都係因為俾呢個露台打動咗。佢呢個露台咧，其實係自己封咗嘅，因為本來咧就會係一個半開放式咁樣，即係大家平時見到嗰啲露台嘅格局啦。咁係封咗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好容易啲打理咯，即係佢呢個地下啊嗰啲嘢，你又唔使話太常清潔啊。咁同埋佢呢度咧整咗個小吧台，真係超靚。另一個封閉露台嘅好處就係呢度防蚊蟲真係容易好多。咁佢都好好咁樣咧，係整咗一啲有蚊網嘅窗啦。即係平時我哋基本上咧都係唔會打開個蚊網噶咯。同埋咧呢度雖然係低層，但係個 view 其實都唔錯咯。佢就係比較綠意嘅感覺咯，你會覺得離啲樹啊、啲雀仔聲比較近啲，咁同高層嗰種望落去好開闊嘅感覺又係唔同咯。因為我哋都想盡量 keep 住個露台係比較簡潔，同埋多啲空間可以放鬆下、做下瑜伽咁樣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冇放太多嘅嘢。咁就係本身佢有個洗衣機啦，跟住我哋將呢個晾衫嘅架放咗喺隔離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都係放一啲收衫嘅籃啊，同埋呢個洗衣液咁樣咯。跟住落嚟就嚟睇下我哋呢個小小嘅廁所區啦。因為空間實在太細，而我哋要放嘅嘢亦都太多啦，所以咧你見我呢個又係極致利用牆面空間㗎。即係喺洗手台啦，兩邊咧其實我分別就放咗有抹手巾啦，咁然之後有一啲放牙膏牙刷嘅少少嘅收納嘢啦。咁佢呢度咧都有個電掣都幾好㗎。咁而另一邊咧都係用呢個黐嘅方式咧去收納我啲牙嘅用品啦，因為我自己有帶箍牙嘅固定器，所以我啲架撐係非常之多啦。咁同埋我有個沖牙器嘅，我唔知點解咧，呢個世界係冇一個收納嘅用品係發明收納沖牙器嘅咯，所以我就自己加咗個小層架放喺度晾乾佢。另一個我覺得好好用嘅小工具係呢個手機支架咯，佢係可以校角度㗎。因為我平時咧有陣時刷牙咧刷好耐啊，或者搞其他嘢咁咧，我就鍾意自己放個手機，可能喺度睇下片咁樣咯。將呢啲常用嘅放晒上牆之後咧，咁台面就可以 free 翻好多空間出嚟放一啲上唔到牆嘅嘢啦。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會容易啲晾乾咯。其實呢個洗手盆上面仲有個鏡櫃可以做收納嘅，但係我覺得咧鏡櫃其實唔適合放一啲太常用嘅嘢，所以大部分嘅嘢我都係放喺外面咯。咁裡面咧其實就係放一啲備用品，即係我哋會再拎嚟 refill 啊，或者一啲少用嘅嘢，例如係洗掃用嘅嘢咁樣啦。但係呢度咧我都加咗個少少收納，因為我好多嗰啲咩牙縫刷啊、牙線啊嗰啲細細粒嘅嘢咧，如果我散收收咁放喺度，完全係搞唔掂咯。咁但係好彩呢個世界有好多係放鏡櫃用嘅收納嘢，大家只要 search 鏡櫃收納，你就會揾到各式各樣可以符合呢個尺寸嘅收納用品啦。咁至於鏡櫃嘅兩邊啦，我都係放一啲比較常用嘅工具，可能係阿銘剃鬚用嘅嘢啊，一啲棉花棒啊，或者係指甲鉗咁樣咯。至於洗手盆嘅下面咧，就因為佢係水槽啦，所以同大部分人一樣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放紙巾啊，咁同埋一啲清潔用品同埋一啲備品咁樣咯。不過呢個位我覺得好正嘅係咧，我用咗呢個櫃門嘅地方，我嚟放一個咁樣嘅收納籃啦。咁裡面咧就可以放洗衣袋啦。嚟到廁所嘅另一邊啦，都係繼續呢個牆面收納嘅邏輯啊。你都見到咧，我哋都係整咗上牆嘅架啦，因為呢個高度先會啱咯。如果你放地下嘅話咧，你每次都要彎低身，又係好辛苦咯。跟住我哋喺呢個沖涼區嘅隔離咧，又加咗兩個掛鈎我嚟放浴巾咯。因為你沖完涼，跟住行出嚟，伸手咁樣攞，其實就好合理咯。然後喺廁所上面，我哋做咗一樣好有創意嘅嘢，就係將烏衣籃放喺呢度。因為呢個地方實在太細啦，但係我哋又唔想將烏衣籃放喺外面。如果唔係，你每一次沖涼除衫嘅時候就會好麻煩咯。所以我哋就用咗呢個掛嘅方式，利用呢個掛鈎咁放喺度。So far我都覺得 OK 嘅，因為你去廁所嘅時候，其實你唔會真係需要挨到咁厚噶嘛。咁跟住喺廁所嘅兩邊咧，我哋都將啲清潔用品盡量上牆咯。除咗呢個拖板嘅桶之外啦，咁全部都係掛起佢嘅。一嚟就會容易啲乾啦，二嚟其實即係 free 翻個地板嘅空間，你感覺就會舒服啲，亦都冇容易積水咯。仲有一個我覺得其實都幾驚訝嘅地方咧，喺呢度竟然會有風暖咯，而且係真係 work 嘅喎。因為冬天實太重要啦，同你講呢度真係好凍。跟住落嚟就嚟開箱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覺得呢度嘅 view 咧，其實仲正過我哋外面嘅露台㗎，因為呢度咧望落更加寧靜、更加舒服、更加 calm 咁嘅感覺咯。跟住佢呢間房咧嘅設施都好齊全㗎，即係有雙人床啦，兩邊有床頭櫃啦，對面有衣櫃啦，咁基本上你間房裏面所有需要嘅功能都有咯。我哋唯一一個買嘅小家私就係呢個置物架咯。其實我係將佢當嚟化妝台咁用㗎，因為呢個位咧比較窄，所以我都唔想放一張係坐喺度嘅化妝台。咁我覺得依家咁樣擺喺度，企喺度化妝其實都好夠用咯。成個化妝區我最中意就係呢個收納架，
我覺得啲化妝掃可以咁樣斜住放咧，拎嘅時候真係超方便咯，又可以分類。呢度仲要有一個小小嘅櫃桶仔，我仲要喺呢個架嘅旁邊咧貼咗個魔術貼，就可以收一收咧呢個直髮夾嘅線咯。如果唔係，佢又會好亂啦。而喺化妝台隔離咧，我仲 set 咗一個小小嘅打坐位啦，因為通常我都會喺呢個位咧打完坐，然之後直接去瞓覺咯。呢間主人房嘅收納又係做得好足啦，你見我衣櫃係超大個咯，佢係做到上頂㗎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上面嗰啲全部都冇用到，因為我哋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嘢。打開俾你睇下就知啦。呢個就係阿銘所有嘅衫，你見其實真係冇幾多件咯。佢咁細個位佢已經夠啦。跟住隔離咧就放我哋啲底衫褲咁樣啦。跟住為咗令呢度唔好太吉咧，我就將啲正式場合着嘅一套衫放喺呢度。至於我自己嘅衫咧就係放晒喺呢邊。咁因為我哋啲衫唔算好多，而個衣櫃好大啦，所以我盡可能咧都係將佢做晒掛裝咯。咁就唔使每一次都摺咁麻煩。最後嚟到呢間細啲嘅房就係我哋嘅客房啦。咁佢本身咧就配咗張單人床喺度啦。不過呢個窗咧佢就係對走廊嘅，就唔係好似頭先間房咁咧對外面嘅。咁所以就冇咁開揚咯。不過呢間房同樣有一個超大嘅衣櫃啦，同埋我喺呢度咧放咗個白板架。講到呢個白板架，佢真係超神奇。因為我喺搬入嚟之前咧，其實我一直都好想要一個白板啦，就係幫我哋有時規劃嘢嘅時候，或者係安排錄音之前咧可以寫下嘢咁樣。估唔到我哋嚟睇屋嘅時候就發現上手租客自己買咗一個畫架，仲要佢最後係冇拎走嘅，所以我哋淨係配翻個白板咧就可以我嚟寫嘢咯。咁多咗一個客房衣櫃，我哋攞嚟做乜嘢呢？冚門口呢個位咧，我就規劃嚟做污衣區啦。即係有陣時你有啲着過一次嘅外套啊、褲啊、衫啊，咁你唔會即刻洗噶嘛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將佢同乾淨衫擺埋一齊喎。咁所以我特別劃咗一個區域俾佢啦。至於呢個櫃嘅其他空間咧，我就嚟放啲最少用嘅，即係旅行或者係搬屋嘅時候先會用到嘅嘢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上邊有我哋4個由香港搬嚟雲南嘅喼咯。打開埋呢邊嘅櫃，你就會見到我哋旅行嘅時候用嘅一啲大背囊啊、收納袋啊、一個頸枕啊，或者一啲袋仔咁嘅嘢咯。另外仲有啲旅行裝嘅嘢咧，我就會放喺度啦。有時你買嗰啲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、護膚品啊，咁佢就會送呢啲咁嘅 sample 仔咯。我覺得呢個盒好正，因為佢本身其實係一個放物嘅收納盒嚟㗎。但係咧，我就攞嚟做呢個嘅旅行裝嘅收納啦，都非常之適合。所以有陣時我覺得揀收納用品咧，你唔可以淨係睇佢嘅用途，而係睇你需要一個點樣嘅 size 同埋點樣形狀嘅嘢，然之後再去揾咯。開箱完我哋嘅雲南新屋啦，如果你有咩想知多啲，或者將來有咩主題想我哋拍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最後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， 我哋將會更新更加多嘅雲南旅居嘅片。喂，我聽講話有啲觀眾想開箱我哋架車喎，會唔會就係你咧？嗰個觀眾？唔係啊，真係好似有觀眾咁講，想係咪啊？想唔想睇我哋架車啊？